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我哋咧就嚟呢度吓，介紹一套咧就係紅磡樂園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花千樹咧1期2期吓，過得嚟呢邊咧就係嗰個華南建設城噶啦。咁華南建設城呢邊咧就係嗰個門馬湖啦，門馬湖嗰度都要西湖出現同埋愛心巴士坐下。咁對面咧嗱就係嗰個東寶陽光花園啦。咁過去少少咧都係嗰個即係萬達啦。咁呢度咧東寶陽光花園呢度咧都有嗰個西湖村同埋愛心巴士所啦。咁我哋呢個後邊咧就係翡翠山啦、英田廣場啦。咁嗱呢邊過去咧就係沙田地鐵站14號線一個主幹道，呢個就係龍海2路噶啦。咁反方向咧就係佢嗰個午夜廣場同埋佢嗰個即係匯雅醫院啦，都係坐266就係到噶啦吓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望一望呢個巴士站先啦。嗱，呢個就係交警大隊啦，呢個係188吓，匯陽西供電所，咁都係經過我哋呢個交警大隊。咁總站咧就係葵涌橫濱海岸啦。咁呢個就係209匯陽高鐵站，咁都係經過人民醫院吓，同埋咧又經過我哋呢個交警大隊啦。咁總站咧就係天海城嘅。呢個266沙田地鐵站嘅吓，一個字一班車，沙田地鐵14號線嘅吓。咁啦嗱，都係經過交警大隊咁即係總站啦，係天元灣東門嘅。咁呢個368匯陽西公交站，咁都係經過呢個交警大隊。咁總站咧就係濱海公園噶啦。嗱，呢度交通配套衣食住行係非常方便噶啦吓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望一望呢個花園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嗱，我哋上到呢個單位啦，嚟望一望呢度個綠化啦，有埋田仔小區啦吓，細蚊仔玩嗰啲滑滑梯啦，有老年活動中心啦人車分流吓，有2層地下室嘅。佢係2012到2013年入伙噶，總共就有4棟分2個單元嘅，總共戶數咧就係768戶噶吓，總共樓層高層高樓層咧就係18層噶吓，咁我哋嚟而家介紹嘅咧就係15、16樓咁樣啦吓，物業管理費咧就係1.4蚊吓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望一望呢個單位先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嗱，我哋上咗呢個電梯間噶啦，呢個咧就係2厘4戶嘅，嗰邊2戶，呢邊2戶吓。咁我哋入去呢個單位望一望。嗱，呢度咧都係獨門獨戶噶吓，大家都可以望一望吓。嗱，呢度咧佢就係一個不鏽鋼門啦，同埋入邊咧就係一個普通開發商送嘅門啦。咁呢度咧都仲有一個就係入戶花園噶吓，嗱，大家都可以望一望吓。採光咧非常 OK 吓，其實呢度可以做一個收納櫃啦吓，或者係做呢度吓，就冇即係唔會遮到光吓，即係睇自己點樣利用吓。嗱，呢度都要吓五個平方咁樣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南北通透吓，咁咧我哋先望一望呢個陽台先啦。嗱，呢邊陽台咧就係都係幾 OK 吓，即係夠長，即係開間咧就唔係好就細咗啲啦吓，但係長度咧都即係山咧都夠地方曬噶啦吓，嗱，大家都可以望一望吓。呢啲咧都係做咗嗰啲不鏽鋼嗰啲。嗱，呢個餐廳位咧，同埋夏天咧開間都係一樣，有3米2咁樣吓。呢度擠張台咧，其實坐6、7個人都冇問題吓。咁咧嗱，我哋而家咧就望一望個廚房先啦。嗱，呢個廚房咧就係一個7字形，呢邊咧就係一個倉吓，大家都可以望一望吓。嗱，呢啲咧都係用得到吓，即係睇自己啦吓，即係呢啲都就係搞一搞衛生就 OK 噶啦吓，因為冇人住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嗱望一望呢個第2個陽台，嗱，呢邊咧就係對住龍海2路吓，嗰邊咧就係菩提園噶啦，咁呢邊咧就係即係經會上園啦，咁嗱對面咧就係益田翡翠山啦，咁過少少咧紅色嗰段路咧就係東寶太陽灣啦，就係即係嗰度都要西湖村同埋愛心巴士所嘅，隔籬咧就係嗰個萬達噶吓，咁呢邊咧即係挨住我哋呢邊咧就係嗰個花千樹啦吓，咁嗱呢邊咧過去呢邊咧就係嗰個午夜廣場噶啦，嗱嗰個紅色路嗰度大家望一望，嗰度就係午夜廣場吓。嗱呢邊咧即係近啲咧午夜廣場呢邊咧吓就係嗰個清水灣噶啦。嗱呢度行路過去咧就係個零字啦吓，即係個零2個字就到噶啦，嗱大家可以望一望，係咪？
嗱，呢度交通配套非常 OK 噶吓。咁我哋入去睡房區價格先，先望一望呢個工位啦。嗱，呢個工位咧都係 OK 噶吓。嗱，呢度呢個廁所咧，或者移一移去嗰邊吓。咁呢度咧做個弧形嘅隔斷都係夠位嘅。嗱，呢邊有窗啦吓，一個坐子吓。咁先望一望第一間房先。嗱，呢間房咧，佢都有8個平方吓，即係擠一個米5嘅床咧，做到3邊落床。嗱，呢啲嘢要唔要，即係可以劈咗佢啦。嗱，呢邊一個落地窗啦吓，即係一個飄台咁樣吓。咁我哋到咗第二間房，第二間房又係一樣吓，亦都係要8個平方。如果擠個米5嘅床咧，做個3邊落床都 OK 噶啦吓。嗱，呢邊咧一個飄台吓，一個窗咁樣吓。間房咧都四四方方吓，即係都 OK 噶吓，採光都 OK。嗱，呢間房咧大少少吓，呢間房咧都要9個平方咁樣。嗱，擠個米8個床咧都做到3邊落床。嗱，呢邊都係一個窗啦吓，同埋一個飄台吓，同埋一台隔離嘅冷氣機。咁呢度咧佢係2個衛生間嘅，主人房入邊有個衛生間。咁佢呢度咧嗱，其實可以打嘅，但係佢就冇打吓。第時呢度可以做一個即係。出邊望到入嚟，入邊可以望到出邊嗰啲玻璃啦，可以做一個啦咁樣。咁呢度做個隔斷啦吓，幾 OK 嘅吓，即係好似而家都得吓，睇自己個人中意啦吓。嗱，我哋成套房咧都望晒吓，呢套房咧就幾 OK 嘅，唔使點執，就自己買啲家私家電就可以入嚟住噶啦。嗰啲油漆咧即係油下漆咯，咁就更加好。唔油都係用得啦，大家都望得到吓，保養得都 OK 嘅。咁我總結下呢套房啦。嗱，呢套房咧佢就係96.76個平方啦，就3房2衛南北通透吓。業主報價先係52萬。嗱，呢個有3大商場啦，萬達益田同埋嗰個午夜廣場吓。首付咧先係7萬蚊，貸款咧45萬。就月供咧就係1897蚊。嗱，大家覺得呢套房值唔值得入手咧？下底留言。如果對呢套房感興趣咧，上可以我微信同埋我哋包住包送嘅喎。咁我哋呢集就係咁樣先啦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